好，第24場賽事已經開始咗，葵青和諧杯決賽男女子混合組。靠近內邊第一線係聯誼龍，第二線藍鷹，第三線合和龍，第四線合眾龍，第五線漁灣之友，第六線青英龍。賽事開始冇幾耐，第一線嘅聯誼龍稍微領先咗，跟住應該係第二線嘅藍鷹緊隨其後啊。第五線、第六線青英龍都真係好好啊。聯誼藍鷹、青英、藍鷹後勁好犀利啊！加油，大家都！藍鷹聯誼，藍鷹聯誼，藍鷹聯誼。好啦，終點啦！藍鷹聯誼藍鷹，青英龍，目視就係呢幾隊啦。好啦。